大家好，布丁今日帶你哋嚟到位於大圍站頂柏傲莊樓下就已經有個維坊嘅超大型商場，下邊 shopping mall 咩都有㗎。呢個單位723尺，3房1套，帶你哋睇下啦。業主已經將呢啲牆啊，全部嘢做咗個輕微嘅翻新，個廳係四四方方長方形嘅。帶你哋睇埋個廚房啦。雪櫃會喺個櫃入邊嘅隱藏，呢度會有3個明火嘅煮食爐。最特別係個廚房會有個小露台可以出到出邊，煮下嘢食熱嘅話都可以出去吹下風。而作為最熱門、最主流嘅標準3房戶型嚟講，呢度有2間客房嘅同時，都有一個主人套房同埋一個主人套廁，仲有一個客廁嘅。可以入到嚟主人房嘅呢一度，會望到佢廳房都係同向，而且有個大型嘅落地觀景窗。2間客房都係望翻內園景色嘅。而望翻過嚟呢一邊，仲會有你內置嘅衣櫃位，係俾你攞嚟做主人房嘅衣櫃嘅。嚟到柏傲莊，梗係要介紹埋佢廁所嘅貼心設計位啦。呢度可以見到佢係有內置嘅晾衫架，可以俾你晾熱衫嘅。再加上呢度仲要有燙衫板，都係收納式嘅，可以俾你喺度工人姐姐又好，自己又好，都喺度燙埋衫，又唔使額外收多個燙衫板。而下邊就係呢一個洗衣機，就係一應俱全啊！一次過搞掂晒。過嚟睇下，布丁最中意種嘢㗎啦。我見到樓下就有好多種嘢嘅地方。其實柏傲莊呢度呢個會所好多都係放翻俾自己嘅住戶，可以有一塊小地仔，享受下種菜啊，好貼心啊！如果你哋都想嚟睇呢個單位，記得快啲聯絡我哋啦。拜拜。